我哋首先咧就講下地盤禁煙啦。現場嘅嘉賓咧請嚟立法會議員管浩鳴啦，同埋建造業總工會嘅理事長周思傑嘅兩位，早晨。早晨，早晨，大家早晨。好嗱，建造業總工會咧，其實早前就係做過個調查啦，咁就係訪問咗啲工友啊嘛，咁就係過半咧佢哋支持禁煙，但係就有大約70%咧認為個15萬嘅罰款係唔合理嘅。不如我哋先問下周思傑先，就係呢個15萬嘅罰款係點樣嚟嘅咧？初孫局長咧就話佢哋打算係修訂呢一個建築地盤安全規例，嗰個工人違例最高係可以罰款15萬蚊嘅。係咪因為呢條條例入面本身 set 咗係15萬啊？咁所以修訂呢一個條例嘅內容涵蓋埋吸煙嘅話咧，就變咗係一視同仁，就所以係最高15萬嘅一個罰款咧。係。咁我諗當初我哋喺媒體度聽到孫局長嗰15萬啦嚇，咁我哋都唔係法律專家，所以我哋咧都有啲疑慮嘅。嗰15萬究竟你嘅基礎喺邊度咧？咁樣，咁我哋都去抄咗一啲資料啦嚇，咁都問咗啲律師嘅意見，其實都睇到咧佢係有個理據喺度嘅，就係喺我哋建築物條例裏邊咧，其中有講到嗰15萬嘅出處喺邊度嚇。當然呢個係一個最高嘅罰款啦。我哋需要去法官去判嘅，咁但係對於呢個數字嚟講咧，我哋啲工友係非常之憂慮嘅，而且我哋都覺得咧似乎呢15萬咧係針對管理人而言嘅嚇。對於一個吸煙者，我哋既然係有一啲定額罰款喺度啦，其實都執行咗好耐啦嚇。咁我哋係咪可以根據呢個咧？當然我諗局方嘅考量就係佢哋覺得可能要盡快去處理呢件事嚇，咁如果既然有一條咁嘅條例喺度咧，去引用咧，可能嗰個速度會快啲嚇。咁我諗個初心原意係好嘅嚇。我問下管浩鳴啦，因為同外界嘅感覺就係哇，你嗰個調節都彈得好誇張喎，咁樣啦。其實當然可能係有一啲法律嘅理據嘅，但係喺政策制定啊、法律制定嘅時候，今次事件甚至乎之前我哋講緊公共交通工具擔安全帶事件，你點睇個法律政策制定以後嘅做法呢？又順應到民意，但係又唔好似失咗威信咁樣。我諗咁講法啦，即係過往咧，其實特別啲罰則咧，可能佢都係會睇翻同類型嘅法例點樣樣。咁譬如舉例咁講，之前交通咁，可能就因為第二啲交通工具佢都係咁嘅。咁其實個案法案委員會都記得咧，有啲罰則我哋都提出過嘅，因為特別有監禁咧。咁其實市民都可能係比較上會覺得，哇點解監禁啊咁樣？咁所以我諗，自從呢一排嘅之後咧，我估計其實咁講嘅，任何法律本身咧就係希望能夠幫助一件事情唔好發生啦。咁我覺得譬如就今次嚟講咧，咁其實你話罰幾多錢咧，翻去調轉頭有冇一啲方法，除咗用一個比較重嘅罰款之外，譬如用其他嘅，譬如佢扣分嘅制度，因為佢需要憑呢個證入地盤噶嘛，即係我覺得嗰個工作可能佢仲緊張啲，就好過調轉頭你罰佢咧就罰個錢好似好多咁。不過今次我覺得政府都從善如流啦，就知道咁，同埋我諗會咁樣簡單處理啲咧，因為過往嗰個就比較麻煩啲嘅處理方法啦。係啦，所以我都想問，即係向前看啦，我哋講緊第時嘅法律法規制定咧，你覺得呢兩次會唔會都吸收到一啲經驗？應該要點樣做先至係取得平衡之餘，亦都令到市民覺得深思熟慮先做嘅？就絕對係嘅，我覺得咁講法啦，兩類啦。咁譬如一啲嘅個人安全嘅，咁我覺得嗰個罰款其實就最主要係提醒佢啫，係咪先？咁嗰個比較我諗簡單啲處理會好啲咯，因為特別市民唔明白，覺得你話判例過往可能都係幾百蚊咁樣，咁但係問題就係話有陣時好難講噶嘛，依家個世界係咪有啲嘢可能顛倒咗我哋嘅諗法？咁突然間個官話唔係喎，甚至可能要你即係理論上就唔會要你入獄嘅，不過都有咁嘅，即係我諗市民唔明白嘅，咁所以如果放得太高嘅罰則，同嗰個現實有啲脫離咧，我覺得就唔係好好啦。咁當然有個問題就會出現，咁可能要改嘅時候咧，要改埋以往嘅法例。但係我覺得，如果喺我哋今日嘅政府嘅效率嚟講，其實不如一次過改咗佢，咁大家都覺得合理啲仲好啦嚇。好，又問翻周思傑啦，就今次係本身嗰個最高15萬你都話啦，係最高啊嘛，要個官判噶嘛，依家就變為一個定額罰款嘅3000蚊。咁之前你哋嘅調查入面係咪都有問過工友幾多錢為之幾多錢嘅罰款係為之合理嘅咧？咁但係工友覺得合理，又代唔代表市民一般會覺得合理？因為依家呢個3000蚊咧，就係等同喺條街嗰度吸煙咧，即係隨處一啲唔應該吸煙禁煙嘅地方吸
吸煙都係罰3000，喺地盤都係罰3000，又合唔合理咧？其實我諗咧就即係呢個係個性質嘅問題啦嚇。咁你無論喺地盤吸煙或者你喺個商場吸煙，其實個危險性當然係有少少唔同嘅嚇。但係我覺得即係我哋既然有一個現成嘅規例喺度咧，我估呢個係比較足嘅，都叫做有阻嚇性嘅。另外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地盤始終係有其他人去管理噶嘛。我哋有總承建商啊，或者係我哋有分包商去管理，佢哋自己當中會有一啲家規嘅，咁理論上喺嗰個法律嘅基礎裏邊咧，佢哋會有一啲比較嚴謹啲嘅去執法嘅。咁同一啲公眾地方咧，純粹係政府去執法咧，又唔同嘅嚇。咁變咗咧，我覺得就喺嗰個依家嗰個規定咧係比較合理嘅。另外15萬嘅話，如果我哋係去因為要官判啊嘛，咁你發咗個告票之後，你叫啲工友去又要請假去上庭喎，咁亦都係即係唔知道究竟個官究竟會點判噶嘛嚇。咁嗰個心理上嘅憂慮係多嘅。但係佢首先只要唔好喺地盤吸煙，咪唔會有呢個憂慮咯。呢個當然啦，我諗呢個係我哋嘅終極目標嚟嘅。我哋都希望將香港建設成一個無煙香港嚇。但係咧始終我哋依家社會嘅氛圍啊，依家實際嘅環境，你依家地盤即係去買煙咧，都唔係犯法嘅喎。你喺唔係非吸煙區嘅地方吸煙，你都唔係犯法㗎嘛。咁其實人係有佢需要嘅。我覺得有冇需要咧？如果一個吸煙嘅人士咧，佢就唔會諗到話咩地方佢有需要嗰件事有需要啦。但係呢個咧就要需要我哋好好地去管理嚇。咁啊，周思傑啊，其實我諗我同你細個嘅時候咧，你喺個辦公室度食煙啊，又或者即係好多時即係大家都食煙都覺得啊慣有需要咯。尤其是以前做報館嘅行家咁，咁依家大家都知道啦，係唔可以嘅，要食就落樓下咯，咁樣係咪？即係公開嘅地方咯。咁同埋上次大家都記憶猶新嘅，即係大埔嗰件事，大家都覺得好心痛嘅，甚至乎有個別嘅工人都喺件事度喪生嘅。我見你嘅調查都好好啊，話超過一半係支持禁煙嘅。冇錯。咁所以頭先咧，即係浩林都講得好好，就係如果真係有需要嘅話，咪離開喺個地盤度食咯，因為係關人命啊嘛。同你喺街邊食吸二手煙，可能長遠咧你自己都會生 cancer 就唔同喎。所以會唔會都覺得應該緊啲好啲咧？因為可能唔食煙嗰個工友，可能下次好不幸，因為真係地盤火燭咧，可能冇一條命一個唔係食煙嗰個。呢度所以你覺得會唔會嚴啲會好啲？還是好似阿管浩鳴所講就係其實家規都有用喎，就係根本上可能唔俾佢入去咯。呢方面其實除咗個3000蚊定額罰款，你覺得個規管上大家個家規係咪都要嚴啲會好啲啊？其實咧我哋呢個家規咧，其實不嬲都執行緊嘅。咁尤其係大火之後咧，嗰個家規啊更加去到好極端嘅啊。譬如你俾人捉到你吸煙咧，就要罰5000蚊啦。罰咗5000蚊之餘，即刻要趕離地盤。趕離地盤之餘咧，仲要列喺個黑名單，永遠不得錄用。咁呢啲咧，我覺得係比較極端啲啦。當然，我同意咧，我哋向呢個目標進發咧，我哋要有一個比較嚴格啲嘅要求，呢個係同意嘅。但係同一時間咧，我哋都我必須要澄清咧，依家好多時咧，社會有個氛圍就覺得好似嗰場大火就係因為我哋工友吸煙而引起嘅。我覺得呢個咧係當然仲要調查啦，但係始終大家都驚啊嘛，即係包括即係我都要重複嘅就係受影響嘅唔係淨係普羅百姓嘅，工人自己都有家庭噶嘛，唔係個個食煙嘅喎，即係喝極佢都唔聽嗰個工友，有陣時就要靠法例同埋要靠家規啦，因為大家互相行家之間話你都唔好意思啦，係咪？係同意嘅，即係任何嘅一啲管制咧，我哋都需要有規有矩去管理啦。如果唔係就亂晒龍㗎啦。咁但係咧就我哋必須要認清一點咧，就算棚網又好或者工人吸煙都好啦，唔係嗰場大火嘅絕對成因嚟嘅，所以我哋一定咧要清晰地去知道嗰個大火係個成因係乜嘢，即係當然調查之後先有結果啦，我哋先至有改進嘅，否則咧我哋會容易行錯方向。所以你覺得3000蚊就夠啦，同出邊即係普通禁煙？我覺得就即係有個阻嚇性喺度啦。當然地盤嘅裏邊一啲佢自己嘅家規，我覺得可以再去嚴謹啲嘅。譬如你第一次3000，第二次係咪5000咧？第三次喂你講極都唔聽，我就即係將你辭退啦。咁呢啲我覺得可以嚴謹啲。